青龍出水嗱，喺呢個係背字靠啦，背字靠咧，你哋咧唔好俾佢隻手咁樣，因為我哋未必係打爭嘅，但我哋一定要將自己做咗一個圓球，啊，全身都撐圓嘅，啊，就唔係依度搞到依度搞到，或者依度咁樣，啊，或者依度咁樣，唔係嘅，係一個圓球，啊，碰到邊度就邊度轉，啊，咁樣嘅嚇，好，翻嚟呢度啦嚇，喺呢度啦嚇。呢度係咁嘅裂徑，啊，向前，膊頭、爪、手、腰，去拉翻過嚟啦，移重心，好啦，一沉低，啊，佢係好幼細嘅，就唔係咁樣算數嘅。嗱，你睇下我都係依個胯推依個胯，啪，啊，依個胯推依個胯，好，轉。咁打過嚟冇錯啦，係啊，咁啊呢個叫做青龍出水啦嚇，向後、向前、拉後、下沉、轉腰打，好啦嗱，跟住下一招係點樣咧？嗱，我哋重心喺呢度啊嘛，啊呢度移翻去右腳，啊變咗棚啦嚇，推住啦，沉、推、沉。拉嗱，呢個女，呢個彩嚇，轉掟佢埋嚟呢度㗎啦，啊一掟仲要轉埋個身，掟佢去嗰邊，掟佢嗰邊，啊好啦，上步，啊呢度一上步咧，隻手擺去後邊，又開步，放嚟後邊呢度，胳肋底呢度，跟步，雙推手，呼翻啖氣，呼翻啖氣。嗱我連續打俾你睇下，轉一、二、三，去拉轉上步，跟住呢步打開，呼啖氣，打呢個雙推手，雙推手我喺後邊打俾你睇下。轉、裂、撩、收、打、推、踩加里、轉、抬腿、開步，再跟嗱，呢一步咧就係、一個弧形，又唔好去前邊，略靠後去前右腳少少。呢隻手其實喺中間嚟嘅，啊左手喺中間，呢隻手喺旁邊，咁去嘅，身就有少少側嘅，啊，即係咁樣嚇，轉，去，鬆嚟呢度，吸氣，唔好咁樣推，咁樣推會反嚇，咁樣轉呢邊咧，轉呢邊就得啦嚇，推落去，睇落去好似兩隻手一樣。其實佢係少少前後手嘅，有陰有陽嘅。但係就唔同六風四臂咁。六風四臂咧就明顯啲，前後手就好明顯嘅。啊，但係佢咧就呢度喺中間，呢度係咁樣嘅。一齊推，吸氣，冇錯啦。呢隻腳硬，呢隻腳支。咁佢係嘅，就係拱推出去嘅，只不過咧正啲咁解嘅啫嚇，係啊，冇錯啦，正啲同埋亦都係有嗰個由下向上，嗰個綜合運動嚇，胯向下沉，勁向上抬，向側向正嚇。咁啊一次就做唔到咁多㗎啦，你明唔明？咁我哋要靠咩咧？靠自己嘅感覺啦。我依次打嘅直推，直推，依次打嘅斜推，睇自己點打啫嘛。依次打嘅上推。
睇你自己個意去點等就冇話一定係要咁，但係裏邊嘅運勁嘅方法係一樣，運勁嘅方法一樣。好，你哋下下。我識咗佢啦，唔係有冇電？哦，好。